早晨啊，大家好嘛？大家估下小弟而家去緊邊度？嗱，喺前邊大家見唔見到個 building啊？呢個係法庭啦，美國加州嘅法庭啦。而家小弟行過馬路，大家估下小弟喺邊度？個迷解咧就過馬路就打開噶啦，大家會見到噶啦。個迷解係乜嘢？而家小弟過緊馬路啦。大家有冇留意個地下有藍色箭嘴？跟住有個桶，個桶就俾大家掉信落去投票啦。投票呢就係美國公民個責任嚇，邊個係美國公民一定要投票嚇。